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現。你話方日升經常性都係自己一個人返學同埋放學，我真係唔明點解可以咁疏忽個仔啊！你哋話幾離譜啊！我哋根本唔知道星仔耳仔有事，佢根本唔會主動同我哋講。咁萬一星仔個阿爸阿媽真係坐監嘅話，咁星仔點？我要揾老豆，我啱啱喺檢控嗰邊收到一份證物清單，證明方三方太喺1年之前曾經喺美國 DNA 生育研究中心度諮詢過點樣生一個聾嘅小朋友。星仔啊，星仔，你過嚟食啲嘢先啦，星仔啊！又整到成地都係乜嘢啊？你仲好講喎，等低我自己一個喺度湊下星仔。我唔得閒同你玩，我只係暫時收留你。你要玩自己去玩。明知星仔最似你噶嘛，你咁同佢講嘢喂！你覺得我好殘忍咩？呢個世界仲殘忍啦！當佢父母都咁樣對佢嘅時候，你就唔好指望其他人會對佢好，自己靠自己啊！知唔知啊？唔使理佢，食薯片啦，食薯片好唔好？啊！而家哥哥咧就幫你鬧翻佢，唔好唔開心啦。喂，頭先你咁樣做啊，真係過分咗啲咯。過分得過佢父母，諗住用啲人工受孕嘅方法生個聾嘅小朋友出嚟。份證據只會證明到佢哋有諗過，唔代表佢哋真係會咁做。你理性啲好唔好？有諗過即係有動機啦，即係有可能會整聾嘅星仔啦。你諗下，如果證實係真嘅，星仔點可以再跟啲咁嘅父母 ？OK， 就當佢哋有可能，或者真係咁樣做都好啊。星仔無辜啊！你諗下，如果呢單官司輸咗，星仔就好有可能長住喺兒童之家。以我嘅經驗，喺入邊得2種生存方式嘅啫，一係就做世界仔討好晒所有人，一係就堅強獨立靠自己。你覺得星仔嘅性格佢可以做到世界仔咩？總之我唔相信佢哋會咁樣做，我一定會揾到證據去證明俾你睇，你係懷疑錯佢哋嘅。仲有，社署而家判咗星仔俾我哋暫時照顧住，你都有責任。我一早已經同你講咗，我嘅責任就係打官司，你嘅責任就係照顧佢。OK？老豆，你喺邊啊？老豆，我要揾老豆。你哋做乜要黑我盲啊？Never，你唔好再跟住我啦，好唔好？我已經轉咗3個場俾你啦。你應承接受我追求咪得咯？你又未試過，點知我唔係你嘅 Mr. Right 啫 Sorry， 我連 friend 都唔想同你做。點解啊？因為我最憎人假。邊有假啫？你連自己最真實一面都接受唔到，點叫人接受你啊？你歧視人哋冇頭髮？你又搞錯啦！我唔係歧視你冇頭髮，而係你份人假得嚟又自大，仲要改個名叫 handsome。啊！頂你唔順啊！我會為你改名㗎嘛！可唔可以請你飲杯酒啊？唔使啦，我慣咗自己飲嗰啲酒自己俾錢。多謝。
識女仔幾靚嘅喎。聽個把聲都知啊。咁你係請人食檸檬？大自然定律，越靚嘅嘢越有毒。不過我諗你一早已經有抗體啦。落班梗係識下朋友揾人吹下水㗎啦，唔通一個人飲半酒啊？吹水，復運，復婚咯。啱 feel 嘅就做下朋友，直至到遇到個100分嘅，娶埋做老婆點話？我係效益主義者，結婚啊、拍拖、生仔呢啲咁消耗感情、有冇實質效益嘅關係唔使預我。不過婚係我哋嘅大腦食糧，可以考慮。Absolutely。嗯。We need to feed your brain。Never！我諗得好清楚啦。嗱，你話我自大，話我假，話唔中意我個名冇問題啊。我諗過，我會為你而改變嘅。就由個名開始改。你唔中意我叫 handsome， 你想我叫咩啊 ？Charm、smart。好欣賞你嘅勇氣，可惜 timing 唔啱咯。你喺我 boyfriend 面前問我 ，no way。做 boyfriend？I'm sorry。仲係盲嘅你寧願揀嘅盲嘅都唔揀我啊？唔關盲定光頭事啊，層次都唔同。Kiss me。Good point。立亂認人做男朋友唔怕俾人搏懵啊？唔怕喎，因為你知我做緊咩。每個人都有條底線嘅。想做朋友就唔好踩，唔想嘅就毫不留情一腳踩落去。10個 like。Cheers。Cheers。冷協，你好嘢啊你！我就喺度湊星仔，你咧就喺度掛住溝女仔。靚仔，你叫咩名啊？你話佢咁樣抌得阿星仔係咪好不負責任啊？星仔乖，飲橙汁。唔該。我啱啱咧 apply 咗做暫委區院法官，而家放緊假。你哋有需要嘅話咧，可以幫手湊住佢先喎。真嘅，但係湊仔喎，唔係溝仔喎。Why not？咁啊係啊，Neva 咧不嬲對所有雄性嘅動物都有一手喎。依家就算俾你揾到幫手咁又點？你始終唔係佢父母，你冇可能照顧佢一世嘅。你又想同我講要教佢嗰啲獨立啊乜乜乜咁嗰啲啊？如果冇人照顧佢啊，到我哋俾人告疏忽照顧兒童啊！好啦，我哋唔好再喺一個問題上面兜圈啦。其實呢單 case 仲有另外一樣嘢，我哋係需要搞清楚。你話方生方太係咪真係想整容星仔啊嗱？如果唔係，點解佢哋要去美國嗰度做 DNA 諮詢咧？控方一定會用呢一個 point 嚟鋤佢哋嘅喎。話如果唔係，一定要靠借精先確保到佢哋生到一個聾嘅小朋友，好有可能佢哋已經照做咗啦。咁我哋咪真係幫錯人？打俾 Never。OK。喂。Hi Never，有冇興趣 happy hour？去 pleasure，你叮我？咁可以算係一個好有意義嘅 dating 嚟嘅，使唔使面？好啊，陣間見。OK，see you later。我哋唔係傾緊 case 嘅咩？無啦啦係咩 PR 啊？我頸渴啊嘛。我都渴喎。我斟杯水俾你。黃官嚟咗啦。呢個格局係模擬法庭。你個改名做 Clever， 知你最近 apply 緊區院暫委法官，又放緊大假，我哋呢度咁啱又爭個 judge，所以咪揾你嚟客串下。咁亦都可以當試下喺區院嗰度實習下審案啦。仲以為你想 date 我添，不過咁嘅 dating 都幾特別。車樹，你咁諗我哋只會使得整容星仔。之前喺醫院，你對星仔講嘢太大聲，已經令到警察同社工覺得你好惡。如果上到庭喺個官面前都仲係咁嘅話，印象分會更加差。方生，我諗到個方法，你試下摸住自己喉嚨講嘢。哦，我哋冇諗過整容星。方生，你留意翻你嘅聲量，你講嘢越大聲，喉嚨震動就會越勁。你細聲啲，放輕啲講嘢，控制翻個聲量，留意翻個震動。哦，我
哋冇諗過想整落星仔。非常好，記住呢個震動嘅感覺，記住呢個聲量。識得。呢一份係美國 DNA 研究中心提出嘅諮詢證明。好明顯，你哋當時係想計劃生一個先天失聰嘅小朋友，係咪？辯方律師啊，你唔係應該引導你嘅客人作供嘅咩？你係想模擬控方嘅提問？我係想預測咗控方將會問嘅問題，等佢哋有個心理準備，唔好到時俾人質問嘅時候出現失誤。Smart move。Thank you。點啊？仲想唔認啊？呢一份係美國 DNA 研究中心提出嘅諮詢證明。好明顯，你哋當時係想計劃生一個先天失聰嘅小朋友，係咪？係，我哋之前係有去過 DNA 研究中心做諮詢。出於咩原因？我哋之前諗住生一個同我哋一樣聾啞嘅小朋友。方生方太啊，點解你哋要咁樣做咧？你去扮演辯方㗎，未到你提問啊！我哋係有咁諗過，但係好快我哋就打消咗生一個聾啞嘅細路嘅念頭，因為我哋覺得做人父母唔應該幫自己嘅子女做先天性嘅選擇，咁樣對個小朋友實在太唔公平，亦都好怕佢長大之後因為天生失聰而難以同正常人相處。見埋見我的，你哋講到自己咁偉大，其實係真心放棄定係無奈放棄呢個念頭？你哋收到 DNA 中心嘅回覆，知道以現今嘅科技要生個先天失聰嘅小朋友係先得到先天失聰嘅人捐精先可以做得到。你知道咗呢個事實之後，就覺得自己生出嚟嘅又唔係親生嘅，咁唔係幾好，所以最後決定放棄呢個念頭，係咪？唔係啊，唔係咁㗎。星仔喺幾個月前患有中耳炎。即係話，你哋喺確保自己冇可能生到一個先天失聰嘅小朋友之後，亦都藉住星仔患有中耳炎呢個機會，想導致佢成為一個聾人，係咪 Objection， 反對控方作出假設性嘅推測。我都 objection 啦，邊有父母啊？好似佢講到咁扭曲㗎，想夾硬整聾自己個仔。你覺得扭曲係因為你假設咗聾係一種缺陷，而方生頭先曾經講過，佢話聾人係唔會咁樣諗自己。英國曾經有一個案例。一對失聰嘅夫婦，佢哋對自己失聰嘅身份引以為傲，於是佢就借咗5代都係失聰嘅人士嘅精子，去生咗一對先天失聰嘅小朋友。控方律師應該要注意，就算外國有案例，都唔代表被告夫婦會咁做嘅。OK， 證物 P30，手語才是最優秀的語言，手語就像會舞蹈的語言。我以聾人身份自豪。聾人擁有與一般人不同的美好世界。我想問下呢啲 blog 上面嘅文章係咪都係你寫嘅，楊美玲小姐？佢話係。咁你有冇曾經有一刻諗過，如果星仔佢可以同你一樣係聾人，可以進入到你美好嘅世界，咁就好啦。
你哋啊，真係錫下星仔至得㗎。嗱，我問多你哋最後一次，你哋有冇啲不利嘅嘢係冇同我哋講㗎？冇，我哋冇啲不利嘅嘢同你講。真係冇？嗱，如果喺庭上面俾控方踢爆嘅話，我哋都幫你哋唔到。人哋咪答咗冇咯。喂，模擬法庭完咗㗎啦，你記住你係辯方啊，唔係控方。啊，係啊，呢啲嘢咧係星仔平時用開㗎，尤其是呢隻 Moby 係星仔最中意。星仔如果冇咗佢咧，佢瞓唔到㗎。麻煩你咧，幫我交俾佢啦。放心啦，交俾我得㗎啦。麻煩晒。星仔幫手啊！喂，覺得你真係好兇啊！我要打手去預備，幫手啊！我哋嚟真要。喂，星仔，俾啲反應啊！喂，星仔，俾啲反應啦！唉，我真係放棄啊！氹小朋友仲難過睇間酒吧。等我嚟啦，星仔，姐姐同你沖涼好唔好？你估你真係咩仔都溝到咩？佢唔肯同你沖，不如我同你沖啦。四肢健全嘅人要人同佢沖涼，一係細路，一係狗仔，你邊樣啊？狗，一定係狗。我係一隻美豔動人，又帶點風趣又可愛嘅得意小狗狗。啊，狗狗，你盡快去美國一轉，幫我起下方三方太個底，掛晒所有對佢不利嘅證據出嚟。人哋咪講咗冇咯。我覺得佢仲有嘢隱瞞我。哎呀，猛添啊猛添！究竟你點樣先會相信人嘅咧？我不嬲都係咁。而家你去唔去啊？今個月你好似未交租喎。去咯！我去完美國查完之後，我就會證明俾你睇，你嘅懷疑係錯嘅。查完你先限定論，速去速回。哇！原來飛去美國二人同行一人價錢喎。Never，你咪話想去旅行嘅，攬一齊啊！唔知男人老狗喎，好鬼厚面皮啊！阿 Never Wong 係熟路噶嘛，如果有你帶路啊，當然方便好多啦。嗱，咁我哋做完嘢嘅時候，又可以一齊去玩，飛過倫敦啦。咪搞，你去做嘢咪就你啲行程。咁嗰陣時，你就下我，我就下你，幾好啊！我唔係唔走得人啊，睇下邊個啦。你我就唔想啦。喂，話時話，阿星仔都入咗廁所頗耐啦喎，我哋係咪真係冇人諗住入去睇下佢？哇！由公仔麵飛躍到英式早餐，呢啲廚藝做乜咁快嘅？唔係我煮嘅喎，唔係你煮嘅咩？都唔係我煮嘅喎。星仔，個早餐你煮㗎？係啊。哇！星仔你真係好鬼死叻，得個10歲人仔咧，煮 breakfast 咁好食嘅。冇煮窿又冇晒嘢，真係見過有啲人煮個杯麵都翻到成個廚房。唉，聽唔聽到啊？馬合哥哥讚你啊，讚你叻仔啊！星仔啊，點解成日都好似唔開心咁嘅？又唔出聲喎？係咪有人蝦你啊？喂，你講俾高哥哥哥知啊！高哥哥幫你揼佢喎，可以。喂，星仔做咩用一隻手叉嘢食啊？佢另外一隻手攬住咩？佢另一隻手就攬住佢最中意嘅機械人 Moby。阿方生話：如果佢唔攬住呢隻機械人嘅話咧，覺都瞓唔到啊！你係男仔嚟㗎，仲攬住隻公仔嚟瞓覺，醜唔醜啊？
佢唔係公仔，佢係 Moby。唔醜㗎，唔醜㗎，唔醜㗎。好多男人啊，都要攬住啲女人先瞓到覺啦。星仔唔使攬女人好叻㗎啦。星仔，飲橙汁啊！我係攞橙汁。星仔，冇事嘅，冇事嘅。Google 哥哥整機械人好叻㗎，我幫你整翻好唔好？冇幫你整，跌爛咗咪好咯。等佢早啲適應下，唔使攬住公仔瞓覺。冇事嘅。夠鐘呢？死盲盒啊！一時又叫我去美國查料，一時又叫我整機械人。唉。星仔，我已經好翻晒啦，開心翻就好啦。我同你講啊，Google哥哥咧就趕住去搭飛機去做嘢啊，咁要過幾日咧先可以再見翻你嘅，咁你就自己照顧自己啦 ，OK？ 好啦，拜拜。做咩啊？你唔捨得我啊？傻仔嚟嘅。嗱，我應承你啊，我好快咧就會翻嚟陪你玩噶啦，咁你又唔使唔開心啦，係咪？做咩啊？好驚個孤獨精啊？唔使驚佢噶，佢得個樣嘅啫嘛。同埋你唔記得咗啦咩？係佢送你去醫院㗎。得啦，依家 Moby 有個任務要交俾星仔，就係要幫Google哥哥去照顧麻葉叔叔，有冇問題？如果冇問題嘅話就bang bang bang。哇！阿姨點解咁大陣漂白水味啊？喂，同埋今日禮拜3啫喎，你唔係禮拜2、禮拜5上嚟嘅咩？阿姨，哇！小心啲啊！星仔，做咩你喺度執屋啊？係啊，我應承咗Google哥哥照顧你㗎，過嚟坐先啦。嗱，我同你講啊，你照顧自己得啦，你唔使再喺度執嘢。我唔想俾人知道我俾個10歲嘅小朋友照顧，搞到我成個傷殘人士咁啊 ，OK？喂，天姐 ，Google 行開幾日，你上嚟幫我湊星仔，培養下你啲舞藝，好冇？得啦，唔好再執啦。白色絲帶。天姐星仔有嘢食。哇，星仔有嘢食你睇下，薯條加漢堡包，幫我攤凍啲先食，好唔好？費事辣親。星仔好勤力喎。係㗎，乖㗎。佢咧除咗唔係好靚之外，係生性嘅。俾著我，好似佢咁樣俾人當個幫咁拋嚟拋去，我15鬧爆嗰2個監護人啊！天姐，我做嘢先。耶！就講就到喎，不負責任嘅監護人。嗱，其實咧我係湊得掂嘅。不過始終你都係個監護人嚟㗎嘛，係咪話晒應該係你湊翻呢？不過如果你係需要幫手嘅，咁我亦都好樂意上你屋企度幫你手。點啊？你講完未啊？我無聊上嚟飲杯嘢啫。星仔啊！唔使諗咁多。無聊上嚟飲杯嘢，即係關心星仔，求講出聲啦。乜咁啱啊？咁行啊？今日人哋冇咩經驗啊嘛。嚇？通常都係你主動先嘅。咁你下一步唔係諗住送花俾我？我真係有嘢送俾你啊！唔係啩？係啊。你估係咩嚟？好大件咁啊！版畫。
我見你屋企有啊嘛，希望你中意啦。靚。其實你靠觸覺真係會知道幅畫係咩嚟㗎？我6歲之前仲睇到嘢嘅，咁我對呢個世界嘅顏色啊、圖案啊，都仲有啲基本印象。咁我摸完之後就喺腦入邊構成一個畫面，咁大致上同現實嘅都會差唔多。咁你可唔可以試下畫出嚟㗎？小姐，好冇嘅。你唔做律師可以街頭賣藝喎。咁你靠對手咪知道對方咩樣咯？我唔中意同人咁熟，所以我唔會幻想或者想去知道個人。我算唔算熟啊？我話晒都幫過你啊，咁你記住我樣都好應該㗎喎，係咪？攞下。手好 sensitive， 但我嘴冇乜感覺。冇感覺。咁同你想象同唔同啊？幾高分啦，同點知差唔多。你再俾啲時間我相信會加分嘅。咁我又唔係你上司，冇必要向你俾分嘅，係咪先？同埋我有啲嘢翻去 prepare， 所以失陪先。我車你啦。啊，唔使啦，癲姐你車我啊嘛。冇問題。盲盒啊？即係咧，其實你同 Emma 都唔係識咗好耐啫，係咪？我見你哋又送畫，又摸面錫晒咁樣喎，咩關係啊？有咩關係啫？唔知啊，我點知你哋會唔會下次就話，派帖啦咁啊？我真係，估唔到啊呢啲嘢。哇，老豆，咁夜先食飯嘅？宵夜啊，食飯。食宵夜咁有雅興啊！好啊，食啦。你都未食飯？唔係啊，諗住幫你食一半咋，啲齋咁油膩，你估你膽固醇低啊？好啦，等你食得咁辛苦，食唔晒算啦，我留翻聽日食。唔係喎，得喎，我啱啱撻咗啲檸檬汁，開胃就飽。喂，你平時都唔中意食酸嘢㗎，係咪啊？盲盒俾咗檸檬你食咧。老豆你講咩啊？我點會冧盲盒啊？佢咁乞人憎。你咪以為老豆唔知啊？阿龍同我講啊，上個禮拜日啊，你哋冇做 happy hour， 你哋搞啲咩模擬法庭啊，半日生意都冇做，你唔係冧佢，連錢都蝕埋。老豆，我係跟你教嘅嘢，要幫啲老弱婦孺，我唔係幫佢啊，幫星仔啊，唔使變做孤兒仔啊。問心啊你都唔係第一次幫佢㗎啦，到底佢有冇咩表示過你啫？啊？咁你又對佢有冇些少 feel 啫？即係佢同第二個女仔一齊嗰陣時，你又有冇酸酸地啫？啊得，你個樣就答咗我啦。阿龍話過俾我聽啊，話佢咧讚你似張曼玉，咁即係對你有好感啦。你諗咗去邊啊？你唔好亂咁講嘢啦！你知唔知啊？人哋真係有個好似張曼玉咁靚嘅女法官追緊佢啊！嗰啲真燒鵝啊！我啊呢碟咋齋燒鵝嚟㗎，OK？你從來都唔中意同其他女仔比㗎，而家你咁介意，即係攬佢啦。老豆啊，求你啊！
真係唔好再講啦，我好難堪啊，好難堪啊，好難堪啊！好啦，唔好講呢啲，我哋講個題啦。好，我哋講下方丈個仔，佢幾好啊，又後生，個人又心地又好。佢知道我中意食齋咧，特登去大嶼山買啲齋翻嚟俾我燒嘢。佢好似走咗冇幾遠嘅啫喎，可以 call 佢翻嚟嘅。老豆，唔好 call 方丈個仔，嗱你飲湯啦，好冇？我一聽到方丈個仔咧，我就想嘔噶。哎呀，呢啲嘢可以慢慢培養嘅啫。而家又咪叫你飛啊盲下，談戀愛就唔係跟大佬，唔係跟死一個嘅。你冇成扎雞蛋擺埋嚟一個籃嗰度得㗎。得啦，你講得盲下講清楚，係嘅就一齊。如果唔係，咪再傾下方丈個仔，我都想。老豆，我係唔會快啲結婚，我係唔會快啲生仔嘅。OK，我係唔會㗎。我淨係想留喺你身邊，好好地照顧你咋，你明唔明啊？你唔好要我。老豆知你孝順啦嚇，我唔再餓你啦，你識做啊？老豆，齋氣攻心啊，好飽啊，返唔返飯？唉。搞笑啊，老豆！嗱，我講明咧係我要幫星仔嘅，我唔知點解佢無啦啦打電話嚟要收翻你嗰個模擬費同咁真長租。係包咗場啊嘛，梗係要俾錢㗎啦。你俾錢？我俾面你老豆啫。算死死啦！咩事啊？冇事。老豆，搞咩咧？今日有分神咩？冇。星仔，你見到啲咩啊？我見到好多心心氣球，豬姐姐、窮伯伯拎住啲心心氣球，仲有好大隻字寫住乜嘢？冇寫嘢。老豆，你搞咩咧？我叫咗你唔好搞咁多嘢㗎啦！哇！搞咩啊，盲血？我都想知搞咩喎，唔啱你話俾我聽不如。我就咁樣嘅，即係前面有好多生命嘅波波啦，充滿愛嘅感覺啦。但其實我覺得好靚喎。喂，點解你會翻嚟呢度嘅？冇啱啱落機啊嘛，又知你唔喺屋企喎，又唔喺昌密所，咁啊梗係落咗嚟呢度。唔係好笑，我嗰邊好趣致啊喂！有咩你我嚟望下先，即係咁樣嘅，咁即係呢度寫住 LOVE 盲血咁，喂有人 love 你啊盲血，你望下邊度？趣致？邊 love 盲血啊？咪就係你咯！你睇你，哇，完美嘅組合啦，係咪？仲有你啱啱美國翻嚟，我梗係要幫你洗塵，兼咗個 surprise party 啦，係咪？仲有盲盒咧，同你呢個愛人啱啱做咗星仔嘅臨時監護人，梗係要慶祝下㗎啦，係嘛？蒸套包。好玩啦！我揀都唔會揀佢啦，又翹喺度慘手㗎嘛。你唔係有諗過真係揀啊嘛？冇。喂，認真冇？你認真嘅？你喺美國嗰邊查成點啊？你仲諗咩啊？有呢個交出嚟，唔好諗住收埋啊！收咩埋啊？而家咪攞緊俾你睇咯，唔係講笑，呢啲料好重要，你睇下。我點睇咧？呢份報告咧入邊就講喺2年前，即係星仔得8歲嘅時候咧，佢阿爸方生咧就俾阿星仔佢玩真場。法官閣下，我有新證物呈交。反對，控方而家先呈交新證物係唔啱規矩，係律師都知道，所有證物都要上庭之前提交㗎啦。法官閣下，因為我啱啱先收到呢一份證物，同埋另外呢份證物可以證明被告係有慣性疏忽照顧星仔，對於係咪將星仔交俾佢哋監管有決定性嘅影響。可否律師請上前？法官閣下，而家係驗證物，唔係驗身。反對無效，控方可以用新證物盤問被告。呢一份係亞利桑拿州一間診所嘅病歷記錄，入邊記錄咗星仔喺2年前，即係滿8歲嘅時候，曾經去嗰個求診。請問第一被告楊美玲，當其時星仔點解會受傷？你唔敢講，不如等我幫你講。呢一張
係你哋一家人2年前喺亞利桑那州嘅一間射擊場嗰度影嘅。當其時你丈夫方建聰就教緊星仔開真槍，有冇咁嘅事啊？我反對控方作出同本案無關嘅指控。根據亞利桑那法律，8歲或以上嘅小朋友同佢父母或者射擊教練一齊嘅時候開槍係合法嘅。2年前，我當事人一家係住喺美國，係美國公民，好理應用當地嘅法律去做準則啊。而家控方律師用咗香港法律標準嚟做準則，所以係錯嘅。反對有效。What happens in Arizona stays in Arizona。好波啊，Dino！就算被告喺當地教個仔開槍係合法，但係亦都犯咗疏忽照顧兒童。法官，我話睇埋我以下嘅證據再作判斷。以上2張相係射擊場入邊 CCTV 嘅截圖，清楚顯示方建聰教緊星仔開槍嘅時候，突然之間行開咗去講視像電話，唔單止罔顧星仔嘅安全，好明顯已經構成疏忽。更加離譜嘅係當其時楊美玲除低咗星仔嘅護耳罩，跟住星仔就喺耳仔冇受到保護嘅情況底下開咗槍。以一個8歲小朋友，佢嘅臂力根本冇可能承受到開槍嘅後座力。跟住開咗呢槍之後，粒子彈射咗去隔離嘅鐵桿，再反彈擦傷咗星仔嘅膊頭。當時星仔失去咗聽覺，俾人送到去診所接受治療。而更加令人心寒嘅係楊美玲佢除低星仔嘅護耳罩，佢嘅動機係乜嘢呢？好明顯佢係想用開槍嘅巨響整聾星仔，不過好彩星仔佢失聰嘅情況只係暫時。唔係咁嘅，你唔好冤枉我太太。我太太當其時咧，只不過係我去咗講電話，我太太想阿星仔咧除咗耳罩休息，跟住阿星仔佢貪玩，就自己走去開槍，先至造成意外。咪就係咯，你根本就係戴住一副有色嘅眼鏡去睇我嘅當事人楊美玲，認定佢咧係有心整聾阿星仔啊！喂，你唔俾啊，嗰啲細路仔去踢波嘅時候啊，唔小心整親隻腳，又話啲父母想整跛佢咯喎！況且啊，星仔一出事之後，我當事人已經即刻帶咗去醫治啦。麻煩你唔好再用香港同美國嘅法律同文化差異去針對我個當事人。你又唔係楊美玲，點解你咁肯定佢哋除低星仔嘅護耳罩唔係想整聾星仔啊？阿 Neva， 唔係阿法官閣下，我有段片想俾你睇下。唔好唔記得喎，我當事人楊美玲咧係聾噶嘛，但究竟點解佢又能夠喺星仔開槍嘅時候第一時間撲埋去咧？咁不如阿法官閣下，你睇埋另一段片啊！呢一段片咧係從另一個角度啊，同埋另一部 CCTV 望埋去嘅。就係咁啦。我嘅當事人楊美玲嗱望埋去啊，好似係疏忽照顧阿星仔咁啊，但其實佢翻去架車攞嘢嘅時候，都有不斷回頭望阿星仔。咁所以當阿星仔佢開槍嘅時候，佢係能夠第一時間去制止佢，但只不過係制止唔到嘅啫。嗱咁樣啊，係可以足夠咁證明到我嘅當事人楊美玲唔係想傷害阿星仔㗎，係咪啊？控方律師。唔係講笑，如果我真係走去考律師嘅話，隨時掂過你啊！有陣時睇唔到嘅又真係舒適啲嘅。如果淨係靠對眼就可以做律師嘅話，我諗每個香港人都應該有個律師牌。頭先阿星仔父母佢哋咧，俾你扯住咁問，都一啲冇騰雞喎。咁我同阿癲姐唔係律師啊，都叫做頂得住。咁到真正上庭嘅時候，有你呢位大狀幫佢哋辯護，我夠膽講句贏硬。而家所有控方坐得入嘅門都封晒，應該都冇問題㗎啦。預祝我哋贏官司，幫阿星仔佢哋一家團聚，飲杯！咁樣完之後又俾我飲啊！我唔慣飲人口水尾㗎。冇咁啦，冇咁做人好冇？飲啖啦，喂，一啖嚟。
法官閣下，我有新嘅證物呈交。反對。所有新嘅證物應該喺出庭之前呈交，而家呈交係唔啱規矩。主控律師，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而家要呈交證物咧？因為呢份證物我都啱啱收到，呢份證物足以證明被告係慣性疏忽照顧方日升嘅，對於係咪要將方日升交翻俾被告監護係有決定性嘅影響。反對無效，控方可以用新證物盤問被告。係咪星仔受槍傷嗰份診所記錄啊？唔係，係一份親子鑑定報告，證明被告楊美玲唔係星仔嘅親生媽咪。呢份 DNA 親子鑑定報告證明被告楊美玲並唔係方日升嘅親生母親。既然方日升唔係楊美玲親生嘅，咁楊美玲疏忽照顧方日升，甚至想將佢整聾，都絕對係有可能嘅事。光線中唯獨一點，即使就在你面前，閃啊閃，偏偏不知不見。很勇敢還是瘋癲，今天在你的面前，同情或懷念，彷彿只差一線。如霧和炊煙，浮雲偏偏蒙着視線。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隨着日子消逝，曾經封閉，情節已開啟，渺小的仍然。